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又帶大家睇鋪啦。咁呢一日咧就禮拜日嚟嘅，咁就同個客人啦去咗馬鞍山新港城睇一間鋪頭重新出牌。咁上一手咧係一間日式嘅餐廳嚟嘅，咁就叫三代橋。咁就好可惜啦，結咗業，持牌人亦都離開咗，所以做唔到呢個牌照轉讓。咁喺睇呢段片之前呢，就同大家分享下，一入到鋪頭好大陣死老鼠味，好正啊！咁呢一個係一個雜物房啦，其實無聊手多睇一睇啫，咁都冇乜特別。咁我哋隔離呢，就發現到有一個斜台，咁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如果一間鋪頭本身起樓有斜台呢，咁呢個斜台呢，就唔可以封嘅，你可以將佢搬位改位，但係唔可以封，一定要有，係俾嗰啲輪椅人士啊、殘障人士入嘅。咁就入廚房睇之前呢，我哋掟個靚彎轉個靚油。上手呢一個位呢，係一個壽司吧嚟嘅，咁就專做刺身壽司。咁就我哋睇一睇翻佢嗰啲紅乾磚啊、照鏡磚啊，同埋啲不吸水物料用唔用得翻？因為好大機會上手都會用翻呢啲泥碎嘢，所以我哋要確保啲嘢冇好溶爛爛。咁其實身材工具呢啲鋼具呢，就應該唔會要噶啦。咁入到廚房啦，我哋睇一睇，其實都係睇翻啲地下啲紅乾磚啊，嗰啲牆身會唔會有爛要補翻啊？因為要俾個客人知道，咁佢要揾裝修師傅去做翻補價嘅。咁呢啲鋼具就一樣唔要噶啦。咁呢度發現到佢有煤氣爐嘅，即係話燃料除咗電之外啦，仲有煤氣。咁出牌嘅時候就要揾翻氣體承辦商出翻張開工同埋完工嘅安全紙。咁呢度有隻門嘅，咁就通去呢個商場通道，不過就俾雜物擋住晒，咁到時要清走噶啦。咁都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其實呢啲鋪頭重新出牌呢，就變咗所有防火門啊、防火磚呢都要去再補靚過。咁其實一間餐廳就係咁多嘢睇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